喂，大家好啊！歡迎收睇讀 L 廚房。咁呢劈咩鬼嘢嚟嘅咧？呢個雞柳，雞柳。總之超市買雞柳啊，特價嘅啊，買啲減平減賤又好啊。呢個好似係華味料啊，華味料唔知大家覺得係 cheap 定係咩啦？其實都係啲急凍再解凍嗰啲貨嚟啫。趁特價啊，買啲 cheap 雞柳啊，唔使太靚。其實總之你急凍又好，雪藏又好，冰鮮又好啊，你中意新鮮都冇所謂啊。總之就雞柳。唔係我呢個雞胸嚟嘅，但係唔知點解呢個雞胸咧有塊皮嘅嚇。咁唔緊要，有皮啊仲好啊，有皮嘅更加花神話。咁今日整乜嘢咧？呢個係味噌燒雞柳嚇。咁唔係喎，我哋之前好似拍過味噌燒雞柳喎啊。咁之前咧煎 pan 啊嘛啊，今次咧簡易版啊，微波爐版又係揾佢啦，又係揾佢啦。首先就時間關係啦，處理咗啲雞胸啦，雞胸啊，總之雞肉啦，切件啦嚇。咁我中意剪嘅嚇，我成日話我中意剪嘅。咁有得剪就剪啦，剪又好似啊，總之粒或者件。咁我哋今次係大葱味噌燒雞柳嚇，咁切件。咁呢塊皮咧嘅好處咧，有皮啊最好啦，冇皮都冇所謂嘅。有皮嘅好處咧就係你攤喺面咧，到時我有成碗嘢嗱。當然啦，大葱我會加大葱上去啦，成碗嘢車落個微波爐嗰度，咁叮熱佢叮熟佢搞掂啦。咁到時睇下咩環境。咁係咪講味噌即係麵豉啦？咁我呢個個人做法啦，麵豉我會再加啲雞粉啦。麻油啦，最近見到啲好嘢嚇，日清百佳啦賣竟然啊，仲有特價以前買啊，依家冇啦。如果你見到特價買啦，而家啱啱就熱好咗呢單嘢嚇，擺落雪櫃嚇，等佢入味啲嚇，一陣就切埋啲青葱擺落去，切埋大葱擺落去，落去燒。又係說時遲那時快啊！砌靚咗啊，總之砌滿佢就搞掂噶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去微波爐，足料啊好重啊，單手有啲困難喎。擺落去我哋嘅老朋友啦嚇，燒烤微波爐啦。係混合烹調。首先混合烹調咧，我哋要唔好揀咁多，因為你記住微波爐咧，其實煮嘢煮得好快啊！你試咗1分鐘，如果唔係咧，試1分鐘先睇下佢環境係點啫。如果唔係咧，佢彈到周圍都係嘅，因為佢裡面會膨脹啊。因為佢係由中心開始加熱先啦，即係如果你叮得太耐咧，佢係會膨脹，佢有機會如果有啲油啊或者嗰啲液體咧，佢會彈到周圍都係。咁我試咗保守啲啦，1分30秒先，咁肯定未熟嘅嚇。叮咗，總之叮咗啲肉先嚇，睇下個火力夠唔夠啊，然後之後再去調整。好啦，嘟啦。咁我哋而家望下入邊咩環境先。咁肯定未熟啦。咁我哋可以再挑戰耐少少，唔知要幾耐㗎嚇。咁但係唔好太耐嚇，最多3分鐘好啦。
就俾個3分鐘佢。咁記住用微波爐煮食嘅要訣就係唔好諗住偷懶射咗佢啊！一定要企喺旁邊，因為有時火候你好難掌握嘅嚇，每個微波爐都唔同。咁啊要企喺附近睇下會唔會咩情況，可唔可以俾啲白蠟或者平衡爬欄啊彈啊開始咁隨時隨地一聽到有聲有異樣咧咁就即刻 stop 咗佢。咁如果冇事嘅咁咪睇火咯，千祈唔好講微波爐係唔使睇火，一定要睇火微波爐比你用明火或者電磁爐更加需要睇火，係要夾住佢，因為你唔知呢啲嘢會唔會隨時彈，因為有啲液體因為多油嘅嘢會彈，因為呢個熱料入邊咧有面豉之外咧有啲麻油咁佢冇落油嘅，今次淨係用麻油啫咁直接攞嚟燒。因為我用燒烤微波爐咁想睇下嗰個燒烤嘅效果睇下今次做成點樣。好香啊已經你都辣手。咁一見到啲葱咧就已經乾身㗎啦。咁其實理論上咧，你見到葱乾身就已經嗰頭痕㗎啦。咁但係要攞出嚟望啲雞能唔能先，因為有啲辣手咁攞個雞手咁落嗱就好明顯咧，入邊咧下面啲雞仲白賴晒嘅，未得咁叮耐啲叮耐啲嗱，即係中間好明顯未熟啦。咁其實咧個雞皮個原意之一咧就係衡量啲雞熟未咁但係因為頭先睇到有喺面頭遮住我咧，咁而家就個雞皮嘅作用就做唔到，咁而家我就擺佢喺面鋪翻佢喺面度，咁等佢可以一來佢係佢係啲油嘅，佢用嚟提供啲油分去攞嚟烤啲雞二嚟咧，如果佢熟咧，咁我就可以睇到塊雞皮係轉咗樣嘛。咁而家我就將佢擺面擺面咧，咁有啲雞油可以令到成件事更加香。咁我而家擺面，再擺落去，再叮。嗱，咁又5分鐘，又5分鐘。嗱，見到個雞皮又開始金黃色啦，咁但係未夠嘅，要再起碼叮多5分鐘再講。其實就已經好香出晒煙啦，喂，應該得啦啩？嗱，咁睇啲葱都已經開始腍晒啦，下面啲雞都已經白嚟晒啦，呢塊皮淨係金黃色，咁應該得噶啦唔得當佢得啦咁5分鐘又5分鐘又3分鐘咁上下啦，咁就總之叮熟咗佢。咁其實按照翻你自己屋企個微波爐嘅火力去掌握啦，總之大概5分鐘冇咩事嘅，試到你見到佢熟為止啦，咁就 OK 嘅，完成就係咁嘅樣。